睇下有冇咁 lucky 啊，同埋咧就睇下會唔會盡量攞多啲資源咯。因為咧而家嗰啲箭啊矛啊要整嘅話咧，通通都係要用嗰啲資源嘅。即係整矛咧，睇下先，呢度唔係呢度咁樣整矛咧，佢要用呢三樣嘅資源咧，係要獸皮嘅。獸皮咧就一定要打嗰啲動物，你打嗰啲山羊啊乜嘢都好咧，全部都要一啲獸皮嘅。同埋咧整呢啲有脷咧，肉啊，肉咧用嚟補血嘅，肉咧都係要整多，即係要打嗰啲野獸先可以有。咁啊，陣間盡量整多啲有脷，我整兩嚿先。嗱，咁啲肉咧我而家變咗得翻一啦，咁啊實在太少啦。呢個碌棍又唔理啦，箭啦，箭可以好整滿佢，整到16。用呢個咩闊葉樹材啊，咁樣總之整滿就16啦。呢個就暫時咧就可以整到最多就2支矛嘅啫。咁啊，我有材料都留翻，我都整唔到啦。好，咁我去睇下有啲咩嘅動物啦。睇下地圖先，地圖咧就顯示嘅，喺度開咗啊！呢度有山羊，山羊我就唔要啦，鹿都冇乜用。熊咧，我記得咧，我係試過有一次途經過一個地方咧，就見到有幾個嗰啲烏冬人咧就喺度打緊啲熊嘅，我就唔知，我就走埋去打埋一份，跟住出支條嘢之後熊翻嚟，但係好彩咧，我就死咗我隻白狼之後咧，犧牲咗佢性命之後咧，咁啊我都可以殺咗隻熊，咁啊打過一次咁多。咁而家我就去揾下啲狗嘅地方先，因為我想揾嗰隻野狗啊，向上行啦，向呢個地方行啦。好，bookmark出去先。好，去生命值，速度提升嘅配方已經有啦。咁啊，撳嗰個食物選單，見到肉加植物可以補多啲血。我而家有3格，睇下先。呢個器皿偽裝紫羅蘭加肉。等啲動物聞唔到我啊，有啲特別嘅 puff 㗎喎，降低火性嘅傷害，應該冇人用火嚟打我㗎啦呢啲。因為紫羅蘭葉咧，我係好似攞過一次嘅啫，所以咧唔容易攞嘅，比較珍貴嘅。呢個藍葉就成日都有啦，河邊啊、水邊啊嗰啲成日都見到嘅。藍紫葉暫時都未見過。肉加綠葉，綠葉雲咗我都好多，我哋轉呢個先。呢個可以加滿㗎啦，撳一撳就已經補滿，因為補3格，我而家先收3格血啫嘛。呢個啦，加綠葉可以補多啲。好，去哼。不過呢個缺點就係咧，呢個撳 R，你睇下先，一堆撳 R3呢個撳 R3呢個獵人呢個視野咧，好短時間又要再撳過。哇！有隻鹿，哎呀走！唉，叫我隻重佢嚟先。喂，出嚟啦喂！出嚟，好，跟住我。好，我哋向上行。小地圖嗰度見到有個綠色點啊，自己有。我啲族人啊，呢度都係我啲族人嘅活動範圍。狗，快啲出嚟！睇下我嗰個技能先。獸王技能就同你捉寵物有關啦。而家咧我學埋呢個貓科動物，咁我可以捉豹啦。之前就捉狼同埋野狗嘅啫。呢度尋找資源冇啦，冇咩呢個。我想睇下有冇啲咧係我可以睇到邊度有動物啊？呢個冇，唔得，睇唔到邊度有動物啊，同埋唔知嗰樣動物乜嘢嚟嘅，最慘係咁啊！最慘係唔知佢係咩嚟嘅。哇！原來咁多貓頭鷹 upgrade 嘅，我唔想要貓頭鷹。好，呢度有啲紅葉喎。我今次嗰個目的係嚟
攞資源啊嘛，所以見到呢啲我都執。今次個目的唔係速度過關，慢慢攞資源。好，游過去對面，有啲藍葉，蘆葦都攞啲啦。自己有啊？係啊，綠色嘅自己有啦。幾 happy 喎呢度，哇燒魚食啊！哇你真係搞笑喎，哇真係好過癮喎 ！BBQ 啊，我都想 Q 埋一份喎，一個燒肉，一個燒魚。呢個咧你燒乜嘢啊？呢個你等食，呢個等人哋燒俾佢食。燒肉，我唔好篤佢，我頭先有個手痕咧，想撳 R 攞支矛篤佢，未食得啊！哇！我哋羅州去搞串個 party。我之前咧，我試過打過一條魚啊，咩食人魚啊咁樣，而家冇。咪可以打條魚翻嚟，我又燒。誒上邊有隻嘢咩色嘅？睇下先，應該係普通。唔係喎，我要用利誘佢喎，我要抌佢先。利誘你，唔得，佢咁樣走。我試過咧，好狗啊！呢啲咧，你利誘出去之後咧，佢走埋嚟食緊㗎啦，食緊嗰嚿利㗎啦，已經熟低。跟住咧，個天上邊咧有隻鷹咧，咁啊走埋嚟，一係就嚇走佢，一係擔走佢啫，直頭擔走隻狗添喎。順福啊，乖乖地聽話嚇。OK，順福多隻野狗啦。不過順福嚟都冇用，因為我唔係真心想順福你，因為我已經有啦。你只係一個過客，喺個生命中嘅一個過客。好，攞下呢啲先。好似有一樣嘢需要呢個北杉木啊，睇下先。都冇，我見唔到。唔記得咗係乜嘢要用呢個北杉木啊？唔記得用呢個北杉木，我要揾，但係揾唔到，唔知邊度有。暫時見唔到。呢度兩隻嘢唔知咩喐個，識喐個。豬啊，龜啊，哎呀龜頭。好啦，龜又打下佢啦。我一見到我就即刻縮埋。好，又打下佢先。之前都打過。好，呢隻仲唔知死，不過佢都冇用，行咁慢，實追到你。爆頭實爆頭啦，點會唔爆頭啊？佢企喺度俾你打嘅。肉，攞埋個龜殼，劏咗個龜殼。喂，呢兩嚿唔喐得，攞唔到。哇！隻狼喺度食佢啊！好，走。咦，有隻嘢咩嚟嘅？呢度哦，鷹啊，鷹，算啦。好，我哋繼續向呢個稀有狗嗰度進發。我之前試過一次啊，嗰隻稀有狗咧走埋嚟咬我啊，跟住咧佢咬我冇辦法之下，我一定要殺咗佢，跟住我就搏死咗佢。黑狗嗰隻，好稀有狗。咦，好似有人咬佢，掟死你！又有狗咬，仲有掟佢，嘣！有狗咬又俾我掟矛嗰啲，唔死都唔得啦。不過咧呢啲係好渣呢啲人，俾人掟一掟就死㗎呢啲。吸翻支矛先。好，狗邊度有狗？我要狗。呢邊有堆，應該係羊嚟嘅，羊先會咁大堆喺埋一齊。睇真啲先，應該係啊。好，羊我都殺。走，哇走啊！哎呀，
你嗰度有個支線任務喎，我見到佢叫我去幫助佢哋擊退入侵者喎，我唔幫。今日我唔係嚟幫你擊退入侵者。好喺度，攞住啲矛先。仲呢隻唔係黑色嘅，花斑斑嘅呢隻狗皮野狗。好，用箭射佢哋先。爆頭，唔爆，爆頭，哇死咗。好，剝咗啲肉先，攞多啲資源。仲有，好掟矛掟你，用矛掟。我哋有人喎，自己有嚟應該。頭先燒你食 BBQ 嗰班友仔應該係綠葉，係咪啊？係咪佢哋啊？綠色嘅係啊，走啦咁。自己有啊，唔好自相殘殺啦。有隻嘢，鷹，認住呢隻鷹。不過好難打喺上邊飛下飛下，好難射得中。呢個遊戲咧，有隻嘢，睇先，人嚟㗎，人你就食蕉啦，咬佢，係咪死咗啦？唔使咬啊，死咗。撳錯掣添，嘥咗我嚿肉，手親。狗喺呢度上邊，呢一帶，呢度有嘢，鷹，射唔到㗎啦，我都係，我知我自己嘅技術。佢有個自動瞄準嘅，好試下射先，等佢飛埋啲先，飛咁遠，嚟啊！捉，射你，算啦，揾返我狗，上唔到呢度，射波上唔到，又係呢啲普通嘅。自己有，唔該自己有嘅。呢度有自己有咧，咁嗰啲狗咧，隨時俾佢哋打埋一份嘅喎，佢哋會打啲狗嘅喎，佢哋都會打你。鷹，哇！捉，唔中，捉，唔中，好算。哇！羚羊。狗出嚟，真係冇狗喎，冇狗用喎，而家係有條友人嚟嘅，哇！射兩箭中晒都唔死嘅，我以為好渣嘅添。羊，哇！仲有個人。自己有嚟喎，我仲想射佢添。豬都殺，爆頭喎，爆頭都唔死嘅，頭先竟然，哇！佢個同類啊，去咗邊啊？同類啊！頭先就咁係威係勢咁樣嚼我，收埋嚼我兩下走咗去，俾我隻狗追啊！梗係，好野獸擊殺，冇狗喎。
嗰度有啲自己有我見到。攞埋呢啲咁嘅赤楊木都冇乜用喎。今日其實我係試下運氣嘅啫，都唔一定會揾到嗰啲舊嘅，我都係遇過一次。呢度前面有啲黃色嘢，咩嚟嘅？狗，睇下咩狗先。黑狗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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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小心啲啊！唔好走咗去，縮低啲先。黑狗唔好走啊！黑狗，黑狗，係咪地圖上面紅色個粒啊？我睇唔到啊！哎呀，撳錯添。哇！黑狗唔好走啊喂！有冇？仲喺度。睇下先，嗰度有幾隻嘢跑嚟跑去喎。係啊，係狗啦，不過就普通狗，唔係黑狗。咦，係咪呢個黃色係呢個提示呢？提示嗰隻黑狗走咗去邊呢？咦，咪先，人嚟嗰度，不如及到我添。地圖再上喎，嗰度唔好啦。我唔想打啲咩人，我想打狗。狗出嚟，頭先隻黑狗。呢度幾個人，自己有。哎呀，狗啊，去咗邊啊？狗，有隻豬，仲唔死？走去邊？好，搞掂。攞埋啲豬皮先。哇！隻鷹啊，去咗邊？好，算，我要揾狗。呢度有堆嘢，唔知咩嚟嘅，可能又係嗰啲板岩都唔定。喂，唔係，唔好喐！喂，唔好嚼我，我唔想嚼你啊！喂，呢度，唔係喎，唔係黑狗嘅。哎呀，俾我隻狗嚇走咗，黐線！哎呀，我見到佢啦，俾我隻黑狗，俾我隻雜種狗嚇走咗。喺呢度先，可能佢上咗呢度。沿住呢啲睇下會見到啲咩先。我覺得梗係有啲嘢喺度，慢慢嚟，收埋我隻嘢先，解散佢，走。唔係陣間又俾隻野狗喺度搞破壞。呢度追蹤，哇！掉我！哎呀，就係你咯，黑狗！哎呀，俾我殺咗，唉！我殺咗隻黑狗，真係慘。冇辦法啦，咁我要等佢再咩啦？唔知邊度有得再
邊度幾時有得再復活啊？呢隻黑狗，哎呀，有機會走埋嚟咬我都有嘅。唉，好啦，咁今日狩獵就到呢度為止啦。因為而家呢個時間我都差唔多係時候同我嘅隊友去開波啦，打呢個籃球 Pro M 啊。好啦，咁我哋睇下下次幾時又再一齊再去打獵啦。拜拜。